印象最深刻係火燭之後啦，短路火燭，成個廁所就燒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Toby 嘅星級姐姐，我叫 Becky 啊。我入咗行都13年㗎啦。首先我自己個人係好中意清潔啦，咁我就覺得，咁我做咗咁多年家庭主婦，清潔嗰方面我都有一定嘅經驗咯喎，係咪？咁我就去嘗試下跳出我自己個舒適圈啦。印象最深刻係火燭之後啦，因為佢個抽濕機喺個廁所度，咁就短路火燭，成個廁所就燒咗。咁我哋嗰陣時嗰刻就燒咗，咁係咪應該要裝修咧？咁樣即係睇到嗰刻真係好愕然嘅，哇！真係需要裝修㗎啦。咁但係咧，咁我哋都勇於挑戰啦。最後以我哋嘅實戰嘅經驗啦，當佢現場就處理咗成個浴室，好似新嘅一樣，即係當然係好滿意啦。咁呢個係印象最深刻嘅。